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牛與小熊啊！咁咧上集就唔小心 cut 咗啦，咁我哋今日補翻，咁所以咧玩埋呢個杯剩低個3關，之後咧玩埋圓蛋杯、動物杯、龜殼杯同埋香蕉杯嘅。咁上集咧都係漏咗個ending 嘅，咁都係講返啦。鍾意記得 like 同埋訂閱我個 YouTube channel， 咁我哋開始啦。好唔好意思啊，2集都唔小心 cut 咗個 ending。不過撞車，炒車！哇！俾人咬咗，冇啦，做。好，呢度嚟啦！飛上去，飛唔到。哇！俾人咬咗，唔緊要。我係加速返就得㗎啦，加速。冇錯。好狗啊，嗰粒花。OK， 我哋都係贏少少，雖然俾人咬咗，贏2秒。唔好再食。OK， perfect。咁今次個任天堂人員呢，就係2分20秒，好似係嘛？唔記得晒，咁快唔記得嘅。哇！喂，唔好跌落嚟！哇，阻住咗啊！點算？冇啦！哇，追得好貼啊！加速，衝過去！哇！加速！就係輸起一個發火虎霸。遭天險！哇！嚇死我！突然間有石突落嚟，黐線！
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喂，唔好壓落嚟啊！哇，好彩好彩。咦？我冇用過加速喎，頭先嗰彎唔記得咗用。用埋啦 ，perfect。咁今日個嗰個任天堂人員呢，佢就好似2分25秒，唔好掉落街就得噶啦。其實都 OK 嘅。噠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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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噠。落嚟呢度，再落嚟呢度，轉少幾個彎。哇！贏佢9秒幾。OK， 我贏佢10秒啊！今關個任天堂人員係2分07秒，2分07秒前通關就得噶啦。OK， 衝線啊，應該講唔係通關。哇！減咗速，唔緊要。
OK。哇！爆車啊！唔緊要，再嚟，再嚟。1分58秒啊！之前衝線。我係唔走呢個捷徑。OK。好啦，咁呢一關有3條捷徑嘅，咁呢一個任天堂人員呢，就係2分05秒，2分05秒之前衝線就得㗎啦。呢個捷徑先啦，因為呢有3個捷徑嘅，所以呢我每圈行1個捷徑。係啦。有2個顯眼嘅捷徑，一個可能冇乜人用。好啦，我哋嚟用第2個捷徑啊。其實呢度咁呢，仲有個捷徑呢，相信大家都知啊，就係冇錯，就係最尾嗰個捷徑。轉下先，開心轉。哇！冇跳到唔緊要，加速 ，perfect。今次呢個任天堂人員係2分10秒。佢用超級車喎。喂？哇！你有次會超過我。
哇哇哇哇哇！哇！打爆晒機咧，會打嗰個，即係攞晒金車、金胎、金 Mario 同埋金滑翔傘咧，就會玩嗰個線上對戰。可能同 Paul 仔一齊㗎，期待下啦，會拍㗎啦，會拍㗎啦。有啲人好搞笑啊，將加速咧講成放屁啊，唔知咩事啊，明明就係噴火。OK， 下一關 Baby Park 啊，1分16秒個任天堂人員。咁我哋只要快啲，每彎都話擦紙火。擦唔到紙火先，啱先嗰個。OK， 咁今次呢個任天堂人員就係2分06秒。有乜鬼咧？其實嗰個就係任天堂人員，都係有幾個捷徑嘅。我係1圈走嗰個，2圈走嗰個，嗰個着數啲嘅。哇！唔好壓落嚟。其實呢嚿嘢係咩嚟㗎？鐵球啊！我知啊，汪！哇！差啲飄出。哇！似又起你啊！切過我！哇！啊汪啊嘛，梗係 Wolf 㗎啦，我跟佢一齊。彈佢，哎！講下。OK， 嗱，呢一個自然之路咧，都係有2個捷徑嘅。咁我第1圈走第1個先，第2個就第2、第3圈就再做。
開始報廢啊！呢個捷徑好少人發現到啊！有一次咧，又試過咧打嘅時候咧，有蘑菇啊嘛，咁啊想衝前邊呢一個捷徑，結果咧去到個捷徑嗰陣時咧，俾鬼偷咗，之後搞到跌咗個街，就係咁，好當刻啊嗰時。好，就係呢一個捷徑啦。得得得得得得。嘅，咁今次呢個任天堂人員1分53秒，咁我哋要喺呢個數目之前衝線。我跳唔到。跳跳，呢個收卡嘅，哇，好陰濕啊！嗰隻地鼠係咪地鼠嚟㗎？佢竟然彈出嚟嚇我，好彩我冇俾佢嚇到呀！如果唔係咧，就輸㗎啦。我拎金幣，但係拎到1個啫喎，唔緊要。哇！唔好！哇，好跳啊！哇！冇咁。哇！一下失誤就搞到咁，唔可以再失誤啊！唔敢再衝咁多啦。唔跳呢個跳台，呃人嘅呢個跳台。OK。今次呢個任天堂人員呢，就1分41秒，都幾高下喎，1分41。哇！撞嚟！再嚟！哇！撞車！
啱啦。哇！開始走出嚟啲牛。咁呢個捷徑雖然槍頭冇咗，但係走出嚟，走晒去對面嘅啲牛。唉，咁就。哇！1分44啊！今晚嗰個限時，咁梗係限時。點解我話限時咧？就係因為你1分44秒之前，咁咪冇咗咯。唔係之後咁咪輸咗。佢冇。哇！咁快啊！要快少少。做個捷徑。哇！我跳過晒啲車胎，哈！呢一個任天堂人員係2分06秒。哇！咁快啊！佢加速。哦，輕量級啊！我知，輕量級啊！左右錯。咦，落咗水喎！仲有個捷徑嘅，我知道。哦，差啲撞牆。哇！啲魚飛過嘅咁奸嘅。咦！我發覺咧插落水咧咁樣衝埋個捷徑咧快啲嘅，落水快啲嘅，就算唔得捷徑都好。喂！跳唔到啊啩？得。我決定走埋呢個捷徑啊！嗰個泥凼嗰個捷徑咧，其實冇乜用，喺度喐嚟喐去，好奸。
OK。今次嗰個任天堂人員呢係2分08秒。哇！上集嘅我啊，咪上2集嘅我。不過原來彈起咗啦！哎呀，冇跳到添。哇！點解佢夠膽死快過我嘅？嚇！前2集的我。哇！佢加速啊！佢加速！我加，哎呀加唔成，跳唔到。仲食金塊好狗啊！話自己狗咯咁咪。唉，冇。飛上去。任天堂人員呢？哇！搞！我加速，你加我加。哇！嚇死我，差啲撞牆，差啲一失足成千古恨。哇！撞車！冇。啊！我衝線！哇 yes！ 今次係2分26啊！哇咁快啊！碧姬公主。穿過去。去邊啊？隻鬼真係有鬼喎！而家冇啦，再嚟。嗱，去到第2圈啦，頭先第2圈失嘅，咁啊，唔會再撞到。哇！似又起嚟啊！加翻速。哇！
OK。哇！球蓋帽係咪？哦，2分18秒啊！呢一個任天堂人員。哦，重嚟。好，繼續。唔向呢個字，但好似佢向呢個喎。點解佢可以加到速嘅？哇！冇。OK， 2分20秒啊！呢個任天堂人員，我哋玩埋呢鋪咧就收台啦。
咦，暫時都冇用過蘑菇喎。雙倍加速，腳踏實地。之後呢一個位，咩氣體嚟㗎？我想問嗰個，唔知咧。OK， 好啦，咁今集呢個 Mario Kart 8號滑板就玩住咁多先啦。鍾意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個 YouTube channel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